要用力㗎啦，掹一掹㗎啦。等佢自己慢慢啦。手腳位就啱㗎啦。係啊。托一托佢啦。等佢自己慢慢諗啊。落都係咁樣落㗎啦，而家。我哋唔係㗎。我哋行山路嘅，不過好崎嶇嘅，好崎嶇啊。即係唔係話特登嚟影嘅。一隻俾隻手你。唔使，佢得㗎佢。上到嚟得㗎啦。啲高手嚟嘅。高咩手啊？高手㗎。阿高手你唔睇埋我哋兩個先。啊，你上埋先啦。唔該晒高先。高手示範。睇埋做咩先？睇下佢會唔會甩碌啊？高手嚟。呀！即係隻腳長真係唔同啊！唉。落去啦。哎呀，好啦，我哋頭髮。係啊。腳長係爭啲。係有好。腳長都攬到啊嘛。有啲長咧，其實遲啲有啲成米啲嘅，你長嘅你又要將個個人咧向開後先可以趌到上去，有個啱啱有嚿石係頂頭嘅。哦。即係好似啲大土石咁樣。